Yeah. Unknown brain. Marvin Devine. I'm saying bye to all the lies and all the times you cried saying that I wasn't. 咁呢一部車咧，其實係一架寶馬嘅 F30 335i 啦。咁原裝最大馬力咧已經係超過咗300匹㗎啦。點解要買呢一架車咧？咁其實咧我係未揸過寶馬嘅，又或者我係未揸過歐洲車嘅。咁所以咧我好想試下成為馬主啊咁講，即係個個都話哇揸寶馬好有優越感。咁第二樣嘢就係、呢一副寶馬嘅 engine 咧 N55 咧就俾好多人稱為現代版嘅 2JC engine。一聽到哇佢係現代版嘅 2JC engine， 咁我即刻好有興趣啦。咁第三樣嘢咧就係、我係未揸過尾轆車嘅，咁我好想試下咩叫尾轆車啦。嗱，第四樣嘢咧就係、其實好多牌子咧又話咩死波箱啊，我唔噏名啦。呢個車咧就用呢個寶馬嘅 2ZF8 波箱，咁我自己上網 research 過少少咧，就話比較穩定啲。我覺得我都需要一架自動波嘅車㗎，冇理由下下棍波失紅隧啊，年紀都大啦，左腳又抽筋。咁啱咧，我個朋友咧就突然之間話想放呢一架車，咁基本上我睇都冇睇過，俾錢買咗啦。其實呢架車咧真係幾快，同埋佢個波箱咧快到你覺得佢係 Dual Clutch 波箱，其實佢係行緊即係大家都用緊嗰隻冬菇波箱啊。同埋呢架車咧，其實佢原本就改咗呢個 KW 嘅避震，所以咧我原本以為佢係原裝㗎，但係諗下咧，哇佢撈到咁低，原裝冇可能啦咁樣。同埋你覺唔覺得好似好穩定咁樣？我冇咗陣死亡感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嗰啲直錄嗰啲聲咧好正嘅，即係呢個都係我嗰日咧好想買呢架車嘅啲直錄，嗰啲聲咧係好雄厚。M55 機器咧就係源自於上一代 M54 機器嘅下一代嚟嘅，由 Twin Turbo 啦改咗做 Twin Scroll Turbo 啦。咁啊，即係其實佢得一個 turbo，但係行雙渦流嘅啫。個 efficiency 咧係高啲嘅。寶馬 N55 機器咧，比起 N54 咧慳油接近2至3成嘅，大概由過3至過7到1公里啦。喺一架3000cc 300匹 turbo 機器嘅車咧，我覺得係合格嘅。我想透過買一架尾轆車咧，然後去學識點樣去運用呢個甩尾啊，或者 drift 呢個技巧嘅。但係呢一架車咧，即係我就輕輕試一兩腳啦。我一嚟可能佢冇 power lock 啦，二嚟就係嗰個 traction control 管理得好好啦，個底盤好靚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係比較難去做到啲甩出嚟嗰啲動作嘅，唔係一個好好嘅新手學甩尾嘅車。咁再加上就係呢一架車實在太過舒服啦，我一路揸咧係會一路瞌眼瞓嘅。咁總之揸落就係我唔能夠喺呢一樣嘢嗰度學習到如何甩尾啦。揸呢架車長時間都係喺一個慳油嘅模啦。咁我慳油，咁我買架335嚟做咩咧？我應該買架320i 啊嘛。咁我無可否認咧，呢啲車咧好舒服嘅，即係呢啲手感啊，呢啲咪優越感咯。我哋試呢架335i咧，試到阿 J 咧差唔多瞓着啦。咁樣我決定咧，就喺我賣之前咧，俾佢都感受下呢一架車。係幾舒服嘅，係快嘅，但係悶嘅，係嘛？你一路過啲咧氹啊，過啲城咧，你完全個軚盤係冇感覺嘅。我扭少少啦，佢都未必會換翻正。但係寶馬咧已經係喺咁多架BBA 啦，即係 Benz、寶馬、Audi 啦，已經係聲稱係軚感最好嘅車嚟嘅啦。感受唔到凹凹凸凸啦。咁其實喺一啲可能舊車，你未必個反應會去得咁快。你變咗所有嘢都係用翻你嘅身體所受嗰個嘅G-force 啦，你嘅視覺啦、聽覺啦，去俾你 feedback， 你先去做一個修正。你變咗就係好多人炒車，會唔會都係呢個原因咧？我懷疑係有部分係咁樣嘅。你打燈嗱，OK， 你 cut 咗噶啦，但係咧打燈都仲係着緊嘅，撳多下。咁你變咗 cut 點樣係啦？哦，要輕撳。係啦，
撳咧？個輕撳咧，其實係要等於閃3秒，1、2、3咁樣。重撳咧就長着，直到你擰咗個彎咁樣。我諗個設計意念就係咁嘅。咁但係你長撳咗，跟住然後吸唔到啦。到你吸到嘅時候，你要輕撳多一下，等多3秒佢先至熄燈咯。嗰個指揮燈嗰個設計意念咧係啱嘅，但係用起上嚟真係好麻煩，所以咁多位寶馬嘅車主咧，我係好明白點解你唔用指揮燈嘅。好啦，咁你頭先揸完你覺得點啊？除咗個指揮燈咁兩下，佢快嘅，但係又悶嘅車就係咁啦，完咗。咁咧呢架車咧，除咗咧個指揮燈咧要撳2下之外咧，基本上你所有用到嘅功能咧，你都係要撳2下嘅。譬如我而家要熄車啦，個掣咧我都係要撳2下嘅。第一下我係熄咗架車，再撳多下先至熄埋個電嘅。係啦，咁熄完車，咁我而家要開個頭冚啦。咁我又係要2下喎，第一下，第2下，有時都未必係一次得嘅。嗱，而家就唔係一次得啦，即係我又要再去做多次。嗱，終於開到啦。跟住然後咧，頭冚鎖又係2個嘅。我撳完呢邊咧，我又要撳呢邊嘅喎。係啦，咁就 OK 啦。你話樣樣嘢我都要做2下嘅，熄車2下，打指揮燈2下，開頭冚2下。不過 anyway 啦，其實你哋記唔記得我講過咧？好多車都係用嗰隻 Brembo 嘅4-port Billet嘅，呢一架咧都係。當然啦，呢條片出咗街嘅時候咧，一定賣鬼咗啦架車，因為賣呢啲車我諗好快嘅啫。咁啊就咁先啦，拜拜。